Hello，歡迎嚟到4060生活圈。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個主題乜嘢啊？456唔吹唔舒服。咦，今日吹乜嘢先？咁啊，梗係吹我一個女特技人啦。咁你係邊位啊？麻煩你自己介紹自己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維維啊。圈內嘅人，影視圈嘅人，全部都叫我維維嘅。係啦，嗱呢位咧就係喺香港啦，即係其中之一位嘅女特技人，亦都係做咗好耐下歷史㗎啦。咁而家佢係喺多數啦嚇，喺前家班嗰度幫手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周圍去嘅。我哋咧就係去好多個唔同家班嘅。咁錢嘉樂先生就係我其中一個恩師啦，仲有好多嘅動作指導啦，咁樣嘅。嗱，咁呢樣嘢可能好多朋友咧都知道㗎啦。阿 Brenda， 我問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阿維維佢係點樣出身，同埋要入呢一行嗰個艱辛程度係點樣咧？確實嘅係唔知嘅，但係知道係好艱辛嘅，同埋係睇到佢係超級努力嘅。係啦，嗱，阿維維咧，即係除咗係而家個身份係一個喺我哋電影圈啦、娛樂圈一個女特技人啦。好，大家好啊，我係一位女特技人。咁其實做啲咩嘅咧？就係專替啲女演員做替身嘅。咁啊，替佢哋碌樓梯啊、穿玻璃啊、俾車撞啊，甚至乎我係替個細路仔嘅，係男仔嘅細路仔，甚至乎同我差唔多咁嘅身形嘅男人，我都會去替過去嘅。咁其實喺個過程裡面，我入行咧好長篇，我簡短話俾大家聽，我哋係需要師傅帶入行嘅。但係師傅帶你入行之前咧，你都要經過咗好多嘅考試同考驗嘅。咁啊，跟佢學功夫啦。我哋學嘅功夫其實係雜家嘅，就冇話一個門派佢係乜嘢，因為我哋係需要鏡頭前拍得靚。動作我哋係拍得靚，又唔好打親演員啊，同埋亦都係可以保護到自己嘅。其實呢一行好多嘢學，係永遠都學唔完嘅。嗱，維維係講咗佢而家即係入行需要嘅條件啊，入門嘅門檻啊點樣？但係據我知咧，因為其實我就識阿維維都頗長日子㗎啦。但我識佢嗰時候唔係做特技人㗎喎，佢咧係一個臨時演員嘅帶隊，係咪？冇錯，係啊。咁其實咧，我亦都做過臨時演員帶隊，亦都自己開過公司嘅。咁嗰陣時咧，亦都同一班唔同門派嘅動作指導，成日都會喺片場見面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又有興趣學功夫，同埋我中意挑戰自己。永遠所有嘢咧，如果係好容易咧，其實咧呢個人生咧就唔係咁精彩啊。所以咧，所有嘅挑戰亦都要感恩啦。人哋肯俾機會你，你先可以接觸得到噶嘛。咁就喺一個好短嘅時間就入咗行做特技人啦。嗰陣時係1998年，其實我踏入今年，我已經係做咗26年嘅女特技人生涯。咁耐㗎啦咩？好耐啊，眨下眼就過咗啦。係咯，嗱，其實咧我認識佢嘅時候咧，即係除咗係一個臨時帶隊嘅臨時演員公司啦，亦都係做過臨時演員啦、特約啦。但係呢個都唔係問題，最重要嘅係我知道佢背後咧，佢為咗要去做特技人啦，即係或者替身啊、動作嘅工作方面啦，佢又唔識打，就自己走去埋頭苦幹去練啦、去學啦，即係自己戇居居走去自己搭啦咁樣。咁仲有人就話佢不辭勞苦，用任何方法都要掠入去做特技人。呢個咁嘅毅力啊同精神咧，我講真，我真係自佩不如啦。其實咧，即係都係講嗰句感恩嘅。有時有啲嘢咧，人哋唔肯用你咧，你點掠都冇用。咁但係啲師傅見到我嘅努力，因為我風雨不改，無論夏天冬天幾凍幾熱，我夜晚一定會去公園度練功。如果有街坊喺油塘公園經過咧，就應該會見到我會同我師兄咧就帶住一紮兵器啦。我啲師兄好好嘅。咁兵器係棍啦、劍啦、刀啦，咁啊兩條友就喺公園度打成晚嘅。喂，咁點解要喺油塘個公園咧？因為我喺貪嗰度冇咩人，冇咁多人見到啊！會唔會藏有呢個攻擊性武器㗎？算係帶出街？我哋啲兵器就冇開到風嘅。嗱咁樣啦，佢而家佢做個特技人啊，咁啊有個點樣出身啊，點樣而家點樣努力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即係有個略略角色啦。咁樣不如我哋等阿維維講下有啲咩趣事啊，或者係艱辛難忘嘅經歷啊，講一兩件得啦，唔好太多，我知好多嘅。其實真係好多嘅。咁如果難忘經歷真係好多難忘經歷㗎。
咁啊，因為尤其是我講我第一次啦，第一次做一個危險嘅動作係會有咩心情啊？個心情係忐忑到即刻想唱首忐忑嘅。咁啊就係3樓撞玻璃落嚟嘅，咁下面咧就係鋪咗紙皮箱嘅。但係我哋咧撞之前係睇咗一眼之後就冇得睇噶啦。仲有我隻手係扣住孖葉嘅，哇！仲要係冇咗對手。係先真定假嘅先？真孖葉係啦，係一部電影。點解冇道具嘅？因為咧，當其時咧，導演想長啲嗰場戲，咁由演員主角去拍一段文戲嘅時候咧，我就要掹出個孖葉，扣住個男主角，就同佢講：我要同你一齊死。咁跟住咧跳到歪 shot，我哋就夾爆破絲，爆咗個玻璃一齊撞出去。嗱佢而家佢講個情況咧，就大家好似覺得好簡單啦，好似畫面啦。嗱，因為我自己做過演員，我哋都清楚到究竟嗰個危險程度去到邊度。咁佢阿維維咧，佢係一個特技人，某程度上咧係嗰個克服嗰個心理咧，會比我哋會好好多嘅嚇。但係我哋唔係特技人啊嘛，我哋見到已經手騰腳震啦，仲要3樓，仲要扣住個孖葉，咁仲要係之前有一個爆破之後先至可以落嚟喎。咁嗰個情況咧就我唔知點樣形容俾你哋聽啦，即係你自己幻想一下，眯埋眼，你一個普通人無端要跳落去，就係咁嘅情況啦。係啦，同埋咧好多嘢顧噶，嗰電光火石之間，你哋睇到嘅畫面咁好睇，同埋好似好簡單，但係我哋仲要係有好多嘅技巧。個技巧咧，兩個人一齊出去玻璃嗰陣時，係反而一定係擘大眼去望清楚自己喺天喺地，同埋要 balance。嗰出去咧就一定要話俾自己聽，要打開心口，挺直個人，即係但係我哋要橫出噶嘛。咁如果你係軟賴賴咁樣，哇！我攞出去啊，咁你死緊啦。係啦。某程度上咧，你哋唔好以為好似分珠針咁樣就咁跳落去喎。嗱，你分珠針咧，你見到下邊冇乜嘢，仲有條橡筋啊、威亞啊撐住你，但係喺嗰個情況係乜都冇喎，係地面可能係得3層或者4層嘅紙皮箱。可能係有20尺闊啦，但係你知唔知喺3樓度望落去20尺嘅，好似得2尺咁大嘅啫喎。冇錯，係啊。咁所以第一呢個就係咩？電視機成日講噶啦，嗱呢個乜危險度，你千祈唔好模仿啊，有生命危險㗎，你千祈唔好真係試啊。同埋當你要克服一啲，你望咗一眼之後冇得望㗎啦，因為我哋會褪到去玻璃後面。係你睇咗個位之後，你就哇原來係咁啦，好難你得未？其實大家都會壯膽啊，佢哋會話維維得唔得？你就會比平時大聲10倍得咁啊，咁嘅其實係自己壯膽，話唔驚咧呃你嘅嚇嗱呢啲咁嚇人嘅場面咧，我哋唔好再講啦。不如有冇啲咩趣事講俾我哋聽分享下？趣事都有好多嘅，咁但不過啲趣事咧，因為太多咧，都要組織下係邊啲咯。揀短啲啊！咁啊趣事即係就仲喺我立場嗰種趣事，因為我哋好專心嘅，我好專心嘅喺現場咧，甚至乎如果我見到你咧，但係我做緊一個動作咧，可能咧你聽日話我琴日見到你啦，我會覺得嚇你喺度咩？因為咧，我個眼裏面就係專注嗰個動作嘅啫。咁趣事多嘅，咁唔係話導人迷信嗰啲嘢啦。咁啊，曾經拍一部電影，咁我就要扮演一個女演員嘅替身啦。咩戲啊？可唔可以講嘅？有隻殭屍暗戀你，阿晶哥嘅戲。OK。咁我化咗一個特技妝，係戴晒殭屍牙，同埋個妝咧係好恐怖下嘅。咁喺一間村屋度拍。咁咧個個都吩咐我同我講話，千祈唔好行嚟行去啊！跟住話咧，依度咧間村屋咧，因為係古屋嚟嘅，咁就唔好行嚟行去啦。總之就跟住咧，我就話好啦，但係始終都會人有三急噶嘛。咁當我想去廁所嘅時候，個個都喺度拍緊文戲喎，咁啊冇人理我啦，我就行咗去個廁所嗰度啦。咁去到廁所嘅時候，咁啊去廁所，跟住轉頭我擰轉面就見到把地拖。就擺咗喺我前面。咁其實咧，當其時咧，我就永遠都同自己講啊，我咩都睇唔到，跟住我嚟拍嘢嘅啫咁樣。可能佢仲驚過你咧？佢可能仲驚過我咁啊。咁但不過依啲我點解覺得係趣事咧？其實當其時係又驚又要安慰自己，跟住又話俾自己聽，因為你仲要嚟喺依間屋嗰度成晚啊，我哋拍通宵噶嘛咁啊。咁跟住你又唔可以叫人陪你去廁所喎。咁啊跟住之後後尾
再隔咗4-5個鐘頭，咁啊跟住之後後尾人哋就話俾我聽啦，嗰間屋咧就其實有好多朋友仔嘅，真係有好多朋友仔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嗰度咧就係冇，跟住個廁所咧，因為得一格啊嘛，就後尾一清場，你知平拎冚淋走噶嘛，咁啊要車我出去一個公廁，咁跟住我死啊！咁啊拍呢個僵屍裝點啦，咁啊揾風褸笠住啦，笠正隻眼啦，咁樣睇嘢咁啊去啦，但係你就要唔好俾村民見到啊嘛，跟住真係有個村民行